陳子，你今日幫手切咩菜啊？菠菜。係用咩刀切㗎？用軒刀切嘅係咪啊？係。你覺得自己切得好唔好啊？好。叻唔叻仔？叻唔叻仔啊？叻仔。跟住我打雞蛋，同埋發雞蛋，跟住倒油同埋炒菠菜。炒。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哇！炒熟咗之後，你筆去邊度啊？筆咗去邊度啊？請問呢條係咩餸啊？係咩菜啊？炒菜餸。係菠菜炒咩啊？菠菜炒黃色雞蛋嚟嘅係咪啊？即係菠菜炒雞蛋，係咪軒煮㗎？嚟先。耶！多謝。跟住食晒啲飯，3、2、1，0，開始。